又嚟租車啦。今次呢個按日租啊，8隻啊，高少少啊，手睇都得。插落嚟，咁樣懟落嚟就得啦。走之前呢，就必須將呢兩個安全繩呢勾落嚟，打交叉 criss cross 咁樣勾過嚟，咁呢就萬無一失啦。搞掂嗱，轉彎嗰個信號燈插咗啦，跟住兩條安全繩插咗啦，呢個係一個鎖嚟嘅，插咗啦都，走啦，好壞咗地方。好吹奶個食路嘅，動態拖車模式，唔知咪未練好咧，落去 check 先。揾到原因喺邊啊？因為後邊呢個斷咗，所以點解練咗都冇得。We'll just take this off. 換個新嘅，要個燈用唔到。而家翻轉頭攞個新嘅 trailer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依家換第3個，啱啱嗰都唔得，啱啱嗰啲全部都斷晒嗰啲 pin，嗰啲針。